Salut les amis，歡迎收睇飲食有法，朋友嘅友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做一個拆封嘅個動作啦，咁樣 OK 擺料先，個招牌就喺呢度，向住我呢邊，咁咧我先剪開佢一邊先啦。咦？同我上次嗰個進步咗啲喎，嗱，去到呢度咧，直情冇招牌啦。佢咧都係有一張紙，好似好正經嘅嗰個做法。但係上次咧，直情冇呢張紙添㗎。拆開呢個包之後咧，入面就有一張保鮮紙咁捲幾次咁樣就用㗎啦。咁今次咧做呢個進步咗喎。不過聞下佢係咪有冇問題先啊？聞過啦，冇香味嘅，真係冇香味嘅。咁咧嗱個情況大概咁樣咯。呢個咧就好似一直我以來用嗰啲法國牛油咧，有招牌有成印晒花嘅咧，但係呢個就冇花，但係個包裝都係咁嘅形式嘅，咁樣。好，大家睇到啦，咁樣見開嚟睇咯。但係咧真係冇香味，擺到埋個鼻邊嗰度都聞唔到個香味。好失望，不過咧就都係話啦，佢真係勝在夠平。佢40呢啲咧，呢個咧佢就好得意，佢400克嘅，佢又唔係500克，又唔係200克，咁咧就係400克一嚿，咁咧20零蚊一嚿嘅啫，咁就抵用咯。攞嚟做嗰啲即係攞嚟做脫毛搽落去嗰啲咁啊啱用咯，呢啲即係唔肉赤咯，用咗都 OK。好，呢嚿一嚿，好嚟到呢嚿。呢嚿咧就第一浸咧就唔使剪嘅，因為咧根本就係一張大嘅保鮮紙咧捲埋嘅啫，揾到個圓頭就得噶啦，揾到個圓頭拆咗佢先。咁咧我上次用咧佢係呢張保鮮紙，然後有個真空袋真空咗封咗佢啦，咁然後入面再一張保鮮紙咧再捲埋佢嘅。嗱咁樣一個保鮮袋咁樣袋住佢，咁咧就真空處理咗佢咁樣，咁就招牌咧就喺呢度，呢個招牌咁有晒資料咁樣啦嚇。咁然後咧，我睇下剪開佢咪仲有張保鮮紙包先，好似呢個又唔知睇唔到不過依家，因為隔住個保鮮袋咧唔係好清楚睇得，摸知啦。哦，入面仲有張保鮮紙捲住佢嘅，同上次嗰個包裝一樣啦。好啦，嗱咁而家呢度咧，其實仲有保鮮紙包住嘅。咁咧，將個保鮮拆咗咧，就可以用啦，一嚿嘅牛油。呢個有香味啦。呢個擺埋俾咩聞就聞到香味啦。所以呢嚿咧，憑嗅覺咧就鑑定到佢係好牛油嚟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之前我用過 OK 嘅呢個牛油，同我一路用開嘅嗰個兩個法國品牌咧，品質差唔多。應該咁講，我應該會繼續嘗試其他品牌嘅，因為我仲發現有其他嘅，又係似乎咧都係冇咁，即係喺香港嘅時候唔係咁常見嘅。睇下嗰啲係咪好用咯？如果唔係呢隻都可以用嘅。OK， 好，咁啊介紹新發現嘅或者係新嘗試牛油嘅情況咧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內容，記得訂閱啦。À la prochaine！